佢呢啲最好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得閒你咪開下咯，反正有租收。即係如果甩咗唔係好大壓力嘅，反正有租收嘅。係啊，即係你睇人好，人睇你好嘅。好似你嗰個咁啊伯伯咁樣，即係到咁嘅年紀，自己有啲病，即係錢都係其次嘅，即係佢又應該唔係好等錢開飯嗰啲。如果等錢開飯，賣咗個車出去，都攞翻唔少翻嚟啦。而家都400-500萬。啱啱見到好似增出嚟500唔知幾多，5字頭啦。點啊你？點啊？點解會冇人翻工㗎？突然間嗬，思思咧就諗住今日咧先至成功嘅，因為個時成日咁早喺度請假，因為又要出席好多嘢啦。佢又唔做咯嗬。係啊，諗住琴晚咧就話俾你聽，就有事啊，要同隻狗睇醫生。佢話打晒字㗎咯，唔知點解咁咧。係啊，同我講呢啲係咯。咁啊，公司就諗住阿思思會翻工。咁另外大角咀本身要翻工嗰個女仔咧，真係又射波啦，就調咗阿思思個助手阿 Mabel 過咗去。咁公司咪以為 suppose 阿思思都翻工啊嘛 ，OK 啦。咁但係思思都唔可以早走啦，今日。早走，咁佢阿思思都講明啊，唔得啊，因為約咗要睇醫生啊，4點鐘走啊嗰隻。咁又唔緊要啦，你翻埋去啦，咩你的士翻屋企啦。阿思思話唔得喎，因為約咗5點鐘冇得過呢個。佢都好唔夠人喎。佢一有人射波，即係平時只係一齊合作嘅。你睇我哋呢間房夠唔夠大啊？只不過係兆和醫療嘅其中一間房啫。咁咧佢好快就開幕㗎啦，有好多不同嘅服務嘅。係啊，嚟緊會有按摩啦。水療啦，喂，遲啲仲有泳池添喎，仲有呢個理療嘅機啦，係啊，都幾多服務嘅，係啊，亦都有美容嘅服務啦，美容一定有啦，係啦，美容同埋最緊要一個按摩嗰個醫療啊，係啊，因為佢按摩咧，好多人咧都以為咧淨係得一個即係愛嚟舒適啊，愛嚟 relax 啊，其實咧仲有一啲好功能性嘅嘢，對人都係啦，可能同呢個小毛孩都一樣啦，咁所以咧。記住留意，咁咪記住留意我哋 DY 同埋呢個兆和啦。係。OK，咁今日我哋
帶咗主角。係啊，主角芝麻仔啊，佢叫。如果你識佢，你就識佢啦。你唔識佢，而家暫時未識佢啊。咁其實佢好出名嘅，OK。係啦。阿芝麻仔咧，你見佢而家好咗好多毛啦。其實夏天佢已經甩咗好多。之前係啊係啊。但係佢本來係冇毛㗎。係啊，本來係冇毛㗎。一陣間沖涼嗰陣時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以前未好翻嗰陣時。唔好睇佢前面好多咁樣。呢度都乾，呢度都滑嘅咁樣。佢本來係有病，咁啊做咗按摩啦，食咗一啲。啲嗰啲叫濕片啦，咁咧就會好翻晒咁樣嘅。仲有加埋按摩㗎佢，係啊。冇錯，咁陣間我哋都會幫佢按摩啦，係啦，即係沖涼之餘，咁沖涼有啲咩要話俾人聽咁特別啫？我哋都有好多㗎，其實而家好多人可能諗住有個盤咁又沖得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喺沖涼前都有好多嘅準備啦，譬如可能洗眼啦、洗耳仔啦等等都有嘅。咁我哋譬如洗眼，我哋點解唔可以喺沖涼嘅時候做埋啊？因為沖涼嘅時候好容易啲鹼水會入咗眼。咁我哋其實會有專業用翻喺隻眼仔同耳仔嘅洗眼水、洗耳水咁樣咯。唔好以為熱不熱咧，即係冇乜所謂。係啊，真係會發炎㗎，要睇醫生㗎，係啦。所以事前係有呢啲嘢做嘅，例如摸眼啦、摸下耳仔先啊，呢個咧好重要嘅，就唔好好似我哋做人咁咧，沖涼嗰時做晒㗎嘛，刷埋牙添啦。咁即係間都會幫佢刷埋牙喎。有啲先後程序啊，嗰啲嘢我哋盡量喺呢度知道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嗱，除咗我哋今日嘅主旨目的係要同芝麻仔沖涼，就介紹呢啲嘢之外啦，咁喺大家留意我哋呢個live 裏邊咧，會有3個快閃嘅。呢個成個過程嘅3個快閃咧，要鬥快打入關鍵字，然後去搶嘅。係啊，聽聞好好添喎。好犀利喎！有呢個穴位淋巴按摩，係啊，理療嘅服務係啊，護理服務啊。呢一個咧係價值成680蚊嘅。係啊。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留意啦，同埋咧，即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唔好太過投入，淨係關佢投入睇我哋個過程，都要留意突然間會彈出嚟，彈出嚟啊！冇錯。突然間會彈出嚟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行開。仲有我哋今晚咧會有4個特別嘅套裝嘅。OK， 咁我哋遲啲先介紹。咁我哋而家講翻我哋沖涼前面嘅準備。好啦，我哋叫 Bonnie 睇下洗耳仔先。我哋睇洗耳仔先啦。好。哇，佢好乖喎。好。我哋用啲 spray 啦，同佢洗咗耳仔先。嗱，如果唔係咁乖咧，你咧就一定要開始可以安撫下佢先嘅。自己就夠到係啦，一定要安撫下佢先啦。係啦。嗱，佢而家都開始有少少。係啊，知道要洗耳仔咩？好。係啦。嗱，我哋噴少少 spray 落去啦。噴喺個耳壁得㗎啦，係啦，挨住個耳壁同埋噴就得㗎啦。芝麻仔咧就慣咗咁噴，如果有啲狗咧或者貓貓咧，佢哋唔慣咁擠咧，因為嗰個聲音咧對佢嚟講係好大聲，咁咧你就可以擠落呢啲化妝棉度濕濕地，然後就咁幫佢按摩。係啦，大約按分零鐘得㗎啦，但係因為佢成日洗咧，佢都好乾淨嘅，係啦。好。最好係等佢揈下先，揈唔揈下芝麻仔？揈唔揈啊？我哋睇下揈唔揈耳仔。好。係啦，哇！100分啊，係咪？我都 feel 到嗰啲一滴滴嗰啲揈咗出嚟，我真係 feel 到。係啊，佢呢個揈咗出嚟。好啦，我哋撥開佢。係啊，撥開啲毛。其實細細力得㗎啦喎，托住佢下巴，同佢清一清佢。其實佢揈出嚟一個過程咧，因為狗仔嗰個耳道咧係 L 型。哇！好乾淨喎。一個長 L，照顧得佢好好喎。係啊，咁眼仔咧？好，我哋眼仔咁我哋滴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喺嗰條 L 型嗰個管道裏邊咧，就慢慢滲入啦。係啊，我未慢然後我哋捉佢嗰陣時候咧，係啊，就等佢嗰啲污糟嘢溶解，然後等佢自己揈翻出嚟。係咪啊？咁呢個其實過程咧，如果唔係日日做咧，都要做3次㗎。係啊，其實佢都好乾淨，好乾淨，因為一個禮拜點最少都要做3日咯。都幫佢整。係啦，好啦，抹眼仔啦。先噴咗落去先。哇！呢一隻嘢點解乜都得嘅咧嚇？因為佢純天然嘅，佢就完全唔會刺激到眼仔啦，亦都唔會乸眼啦。咁同埋佢天然嘅成分啦，亦都唔會令到佢嗰個細菌滋生，佢有嗰個抑制細菌嘅。我哋叫做消炎，都有少少消炎嘅效果嘅。係啦，殺菌咁樣咯。好啦。真係唔好睇少呢部分啊！因為你呢個係好 detail 咁幫佢洗隻眼仔，係啊，沖涼就真係未必得嘅。咁我哋整完眼仔耳仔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剪指甲喎。喂，你睇下啲架撐先。通常我屋企咧，我屋企咧就得一把直剪啦，
係啦，嗱，如果我哋專業用就會有直剪啦、彎剪啊、牙剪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屋企用就唔使用咁多嘅，所以我哋就唔會用咁多專業嘅儀器啦。咁基本上我哋有個指甲鉗啦，有一個直剪啦。如果腳板底毛佢肯俾你鏟，你就用腳板底毛鏟啦。咁但係當然可能有啲會驚，你都用翻鉸剪剪會穩陣啲嘅。直剪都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就磨甲機啦，跟住磨甲機係咪一定要有咧？我屋企冇喎。最好磨啦，因為出街咪磨到咯。如果大狗當然可以啦，大狗出街出得多，可能連指甲都唔使剪添。咁但係因為小型狗咧，你剪完之後佢好利㗎，可能咁樣一刮你，咁你就流血㗎啦，或者你會痛咁樣嘅。咁所以最好都係磨啦。即係話起碼有5樣嘢啦。係啦，咁就有呢個耳毛鉗啦，係啦，咁同埋通常屋企就會有，一定要有梳嗱，我哋通常都會咁樣同佢梳翻啲毛嘅。咁如果你話去到專業，因為我哋今日就係同佢沖涼啫，咁我哋如果專業用嘅話咧，就另外仲有一種梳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就架撐齊啦。咁而家第一步係啦，我哋第一步，我哋首先就擺翻好啲架撐先，尤其是鉸剪一定要收好，唔好擺喺佢隔離。如果唔係佢一跳咧，咁佢就界損腳㗎啦。係啦，咁通常我哋剪指甲咧，我哋就通常攬咗佢埋身先。拖一拖佢先，因為通常攬咗埋身，佢哋中意人抱啦，攬埋身佢哋會有安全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通常咧，佢驚嘅話咧，我哋就首先咁樣 hold 一 hold 住佢，我哋由後面剪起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咁樣。阿士師好叻嘅，用個手。